未想得這樣美，當中少不免道別離。想歡歡喜喜，但清楚這道理，風光怎麼會沒了期？危難裏我會陪着你，或是如同做戲，去到最尾會各自飛。在變幻時候跟風洗禮，在抉擇時候只好勢利。誰想講骨氣，最先必須有一些儲備。在最壞時候必須悲喜，在決裂時候彼此妒忌。無非人生道理，原本無心害你。哇！借咩？幫你哋撳住嗰啲，喂，聰啊你哋搬啲嘢入嚟啊！睇住。喂，做咩啊？你哋啊？阿 Sa 買咗樓下個細單位，而家幫佢搬屋啦。等我移開啲先。喂，你個貪錢婆有冇搞錯啊？嚇！你自己搬屋，你揾搬運公司啊嘛，揾我鐘仔，揾阿管家姐同你做咕喱。咁而家搬一層樓啫嘛，梗係慳得就慳啦。我哋一家人嚟㗎嘛，管家仔好。專諗呢啲縮數㗎你啊！真係。睇住啊，小心攞借尾啊！哎呀，屋啊搬完啦！喂，恩賜啊，你揾緊嘢做未啊？揾緊㗎咯，見咗2份，仲未有咩聲氣。又話香港失業率低喎，易揾嘢做，呃鬼人。誒，一日都係你啊，大老闆又唔關照下。翻嚟啦！誒，張華，媽媽，我今日好開心啊！咩事啊？笑到蓮子蓉咁嘅面口嚇？我之前咪話俾你知咧，我過2個禮拜咧會同阿卡去夏威夷公幹嘅。今日啊，間公司打俾我哋啊，話幫我哋 book 咗咧5星級酒店入邊嘅商務客房啊，一打開個窗咧就望到威基基海灘㗎啦！耶！我哋要做嘢嘅，我哋搏殺佢哋嗰度玩啊！做完嘢啊都可以游下夜水啩？咦？阿月啊，你未去過美國㗎喎，去美國係要簽證㗎，你搞咗未㗎？放心啦，問過㗎啦，有公司信證明咧，一日搞掂㗎啦，遲下先搞咯。死啊！我 passport 好似過咗期啊！喂，你唔係啊嘛？係啊，我97年攞㗎，到而家過咗期啦。你冇大頭蝦啲㗎你啊！我話你知啊，聽日嗱臨搞咗個快證佢添啊，如果唔係我唔等你㗎。冇啊！定啲嚟，10日攞快證，一日攞簽證啫嘛，時間啱啱好啊。係咪㗎？係。咁咪得咯。總之到時做完嘢咧，我游2個鐘頭夜水，2個鐘啊。喂，裸女啊，你係咪游裸泳㗎？係啊，你都好似係裸女嚟㗎嗬？帶埋你去游裸泳啊！喂，阿卡，你發達啊！你真係準備喺 YKK 海灘執八爪魚啊！點解？梗係啦，水底啲八爪魚望上去仲唔暈啊！有啊，你知乜嘢啊？我早幾年去泰國啊，一個人游夜水不知幾 free 啊，成個海灘好似自己咁啊！唔怪得啦，前今日泰國啲海灘咧，成日鬧鬼啊！在水中央有厲鬼一雙。啊！佢哋唱我死咗啊！喂，我冇講過死字啊，幾時講過死字啊？唔死點做厲鬼啊？就話要死係嘛？嗱，好似細嗰陣時咁，想你2個稜角。厲鬼啊嗱！你做乜今日咁好無端端請我腳下嘅？有嘢俾你睇。好，哇，好，扭得好。Miller is the best in the world. 好 ，I like it, very good。幾時拍㗎嚇？我啊為咗夏威夷個 function 練咗2個星期㗎啦。好。阿卡，你估你可唔可以帶埋我去夏威夷啊？吓？咁邊個留喺 office 嗰度做嘢啊？你唔使擔心啊！嗱，公司全年嘅 budget 咧，我已經計好晒 B&D 個3個 proposal 咧，我又搞掂啦喎。基本上咧，嚟緊2個禮拜要做嘅嘢咧，我都做好晒㗎啦。哇！你咪晚晚開夜車，我唔怪得呢排成日熊貓眼咁翻工啦。我真係好想跟你同阿月去夏威夷嗰度學嘢。
我哋一齊搞好個 function， 一齊奮鬥，然之後夜晚咧就可以一齊玩，一齊遊夜水。你話係咪好好咧？嗱，機票咧我就自己俾啦，但係酒店房我就俾唔起錢㗎啦。咁我可以同阿月貓房瞓啊嘛，係咪啊？你又點啊？好，我請你去。我未見過咁有 heart 嘅女仔㗎。嗱，今晚阿月咧攞文件翻屋企㗎嘛，到時我同佢講。多謝你啊，家總。別客氣啊。卡，今次我哋去夏威夷係做嘢㗎。如果做得好嘅話，伊利諾亞嗰邊會同我哋一簽3年合約㗎。到時我哋咩都掂晒啦，我哋去搏殺啊，唔係去旅行，唔係去玩，唔係去遊夜水㗎。哎呀，你一輪嘴咁做乜嘢啊？我幾時話帶嘉美過去玩啊？我同你講過，我帶埋佢過去嘅話，係等佢學下嘢。阿卡，伊利諾亞嗰邊只係預我哋2個人過去㗎咋，成個 function 只係需要我哋2個人㗎咋。OK。嘉美張機票我俾，你唔想同佢貓鋪嘅話，我另外 book 間房俾佢，都係我俾 ，OK？ 阿卡，呢個女仔唔係你諗得咁單純㗎。我幾時話佢單純啊？我話佢有 heart 有 passion 咋，佢對工作嘅熱誠值得我哋學習㗎。佢唔係熱誠啊，係對你熱情咋。佢做咗 PR 呢一行幾耐啫？3個幾月啫嘛。佢而家搞到要教阿 Ken 做嘢啊，仲有啊，佢喺你面前會對我哋 nice， 喺其他老闆面前都會對我哋 nice。但係如果見唔到你嘅話，佢喺 lift 口見到我哋都唔會打招呼㗎。呢個女仔好假，好功利主義㗎。我請個人翻嚟咧，我唔理佢真定係假，我唔理佢對人 nice 唔 nice 啊。要做到嘢嘅話，我就請佢。係啊，佢好做到嘢啊！幾晚通宵又搞晒成年嘅 budget 出嚟啊！做好3份 proposal， 但我同你講，呢個 budget 根本就唔趕㗎。嗰3份 proposal 有2份係我負責，1份係 Sally 負責㗎。得啦，唔好再講啦。總之我唔理你中唔中意都好啦，我決定咗帶埋嘉美過去㗎啦。好啊，咁你咪帶佢過去咯。Billy 啊，我趕住咧打份文件飛上美國啊，可唔可以同我入境處攞 passport 啊？呢方我授權書啊。阿 Billy，你等陣先啊。阿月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有份文件咧好 urgent 要 Billy 送去葵涌㗎，但係我陣間咧會去開灣仔，不如等我幫你攞個 passport 啊。好啊，唔該。唔該晒你。阿月啊，你去美國啲行李執好晒？執好晒啦。哦，阿月，嗱呢張咧就係我同埋阿慶同鐘仔嘅清單手信啊。哇！使唔使成個夏威夷買晒俾你哋啊？最好啦，最好啦，最好啦。誒，嘉美咁夜翻嘅，我哋食咗一半㗎啦，留咗餸俾你啊，而家嚟食啦。我唔想。嘿，唔食又唔打我翻嚟嘅。Hello， 我係冇，麻煩你幫我 call 到啲的士司機啊！係個重酬啊，3000蚊啦，唔該你啊！咩事啊？你做咩喊啊？你面青青咁冇嘢啊嘛？佢落咩事啊？落咗咩的士嗰度啊？死啦！我今次死梗啦！我漏咗阿月個 passport 喺的士度。阿月啊，對唔住啊，不過你唔使擔心，我 call 晒喺的士台，佢哋一定會揾到㗎。顧家仔啊，入境處咧係咪有啲特快證可以1日攞到㗎？就算有都冇用，今日星期4，聽日俾你攞到證，阿月星期1就飛啦，都趕唔住簽證㗎。乜你咁論盡㗎？咁緊要嘅嘢都會留低喺的士度嘅？好媽，對唔住啊，我真係唔係有心㗎。我嘅的士度咧有個腦係咁諗住夏威夷個 project 喎，阿 Ken 又打過嚟問咩報價，我又要查報價單又講電話，我都唔知點解我。起身先，起身先。傻女嚟㗎嚇，咩事你又唔有心嘅？你根本係有心嘅。你黐線㗎！我阿嘉美無啦啦唔見咗你個 passport，有得分啊？撞得2兩肉啊？今晚好瞓啲啊？阿月啊，你做咩啫？做咩咁樣話嘉美㗎？你自己啲嘢你自己又唔去攞，叫嘉美去攞，唔見咗又賴人哋。唔係咁㗎，我本嚟叫公司嘅 Billy 去攞㗎，你又使 Billy 去做其他嘢，話自己幫我攞，收尾我先知 Billy 做嘢根本就唔緊嘅，你根本專登㗎。哎呀，你個死裸女啊！你食錯藥啊！你係食錯藥啊！你根本就唔想我哋3個一齊去，你想同我卡異世界啫嘛？喂，月你咁講嘢㗎，咁唔尊重人嘅？你哋唔喺公司，你根本就唔知。佢成日喺公司就對住個卡放山田啊，成日都喺度咩奸做，成日住一堆列真閃。夠啦，你好收聲啦！我話你知，如果就算揾翻 password 嘅話，我都唔使你去夏威夷。聽翻 office 之後，將所有文件俾晒嘉美。就算你要去，我而家都唔去啊！阿月啊，你信我啊，我真係唔係有心㗎。使我同佢解釋咩？好學唔學，學埋我
以前啲衰嘢，屈得就屈。嘉美啊，我阿月佢好恨去夏威夷嘅，恨咗好幾年㗎啦，所以而家咪發晒牛脾氣，亂咁講嘢咯。你唔好記喺心啊！冇嘢冇嘢，食飯啦，坐低啊，食飯啦，食飯，坐。之前聽嘅慶話咧，你諗住等伯母學翻之後就會補動物業嘅喎，諗住去邊啊？係啊，但係佢又三心兩意啦，一時又話想去歐洲度睇風景，一時又話想去日本 shop。咁啊，梗係去歐洲啦！我記得我讀書嗰陣咧，我試過孭住個背囊喺歐洲度啊，玩咗成個月㗎。嗰啲地方咧好靚㗎。你諗住去幾耐啊？一係咁咧，我幫你哋度個行程啊！咦，好啊好啊！咦，阿秋啊，你呢排醫院係咪冇咁忙啊？前一排見你成日個樣好攰咁，今日見到你好似好翻好多咯喎。前嗰排個病啊嘛，咁最近好翻咪開心翻啊！於素秋啊，輪到你借翻啲時間俾我啦。點解啊？你失戀咩？失戀、失寵啊！頭先阿慶成晚圍住你講歐洲之旅，都冇乜點理過我呢個阿哥，而家開心翻晒啦，係時候還翻啲息俾我啦。啊，不如咁啊，你星期日放假，咁啊借啲時間俾我，陪我踩單車嚟。顧家仔啊，其實我同志信 ，sorry。喂，啱食完嘢咯。吓？又想我陪你食嘢啊？咁好啦好啦，陣間Sunshine Bar見啦，拜拜。顧家仔啊，其實咧咩都唔使講噶啦，我就係想知道而家嘅於素秋係咪真係開心？我已經揀咗啦，無論將來開心定唔開心，我都應該承擔翻嘅。而且我唔想再問你借時間啦，你已經借咗好多嘢俾我噶啦。如果嗰人真係俾到你幸福嘅，借時間、借所有嘢俾你嘅，應該係佢。永林你哥，我同佢講過好多次㗎，你探阿爸咧咩都唔使買，淨係買一杯雪糕嚟佢就最開心。但係次次佢餓我應完我之後，都係買翻花嚟。佢話花襟擺，雪糕易用喎。佢就係咁㗎啦，永遠都唔會知道人哋真正需要啲乜嘢。阿爸，佢係於素秋啊，佢同我一樣都係醫生嚟嘅。細伯你好啊，你個仔好叻啊，佢帶咗好多小朋友嚟呢個世界。不過我覺得咧，你仲叻啊，因為你帶佢嚟呢個世界嘅。仲有啊，你得閒嘅話咧，你話下佢啦，佢成日啊都似叻行兇，搞到啲護士暈陀陀，唔專心做嘢啊。哇，你都得㗎喎，當住我面同我阿爸講我壞話。等我講下先，阿爸你唔好睇佢斯斯文文啊，其實佢好低能㗎，成日買低能嘅急口令。乜嘢啊？係你教我㗎？係啊，係我教你，你唔俾我阿爸聽，氹佢開心啊嘛，你仲唔講？你講先啦。煲煲豬腳薑啊，激死豬元漿啊，拎住豬腳薑啊，撞到豬元漿啊，叫聲豬元漿啊，放低豬腳薑啊，叫下豬元漿啊。秋啊，我知道阿爸一定會支持我哋嘅。
阿月啊，我係嘉美啊，唔好咁搏啦，收工啦，早唞啦。Oh, my fair lady, would you like to 游夜水 with me? Sure. Very good. Very good.點啊，我女？我聽阿嘉美講，你哋喺夏威夷個 function 好成功喎。我諗住同阿姐咧今晚整翻幾嘢。撒姨啊，你幾時做咗人哋婆婆㗎？冇聽你提過嘅。咩嘢婆婆啊？你咪食錯藥啊又？你唔使詐帝啦，你有個外孫，嘉美有個仔。你都黐孖筋㗎！我嘉美未嫁㗎，佢邊度整個仔出嚟啊？你咪噏得出就噏添噃，死裸女！你唔使唔認啊！呢張 postcard 係你個外孫嘉美嘅仔外國寄翻嚟㗎。佢話佢喺聖 Christina 孤兒院過得好好啊，好 miss 你呢個 grandmother， 好掛住佢媽咪嘉美啊！你睇下你個衰樣啊！你以為發現新大陸啊？嚇！寄錯信咋？寄錯信？你真係擘大眼講大話啊！鐘瀟灑係咪你個名啊？Grandmother Selina 係咪你英文名啊 ？Mother Cammy 係咪嘉美嘅名啊？你個死裸女啊！你虧得人啲水嚇！你有冇教養啊你？我喺私隱專員公署度告你啦！我使偷睇你啲信，係你個外孫啊！唔知你搬咗屋啊，所以寄去我哋屋企咋？冇教養啊你！我喺私隱專員公署度告你啊！監多得你坐監多。嘉美，大劑啦，大劑啦！咩事啊？阿 Ronald 仔寄咗張 postcard 俾我啊，佢又唔知道我搬咗屋喎，寄咗上去樓上俾阿月見到，佢知道咗我有個外孫，你有個仔啊，咁而家點算啊？你有冇搞錯啊？點解我講親啲嘢你都當耳邊風嘅啫？我叫咗你幾多次，你唔好同 Ronald 通訊，唔好講電話㗎啦！你而家搞到和晒啦，你安樂啦！咁啊 Ronald 仔真係好 cute 㗎嘛，佢打電話俾我話 Grandma I love you 啊，我成個心都軟晒咯。我真係俾你激死啊！你唔識嘢就冇得發蹄騰啦 ！Ronald 啊，佢喺孤兒院度會有幸福，佢可以揾到新家庭有新生活㗎。你而家搞到佢咧就成日掛住我哋㗎，佢會有童年陰影嘅，知唔知啊？唔使驚，唔使驚，我而家即刻咧就去截住阿月，氹掂佢，叫佢唔好講出嚟嚇。你唔好咁白痴啦，我求下你。阿月啊，中意阿卡㗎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啱啱同阿卡開始，即係我好中意佢，佢係我 dream man 嚟㗎。唔會㗎，唔會㗎，唔會破壞到你哋兩個㗎。阿卡咁好仔，佢唔會 mind 㗎。唔得啊！我唔可以俾我中意嘅人發現我有污點㗎，少少都唔得。咁我而家即刻去揾阿月，睇下點樣湊屎密冚啦。 No， 我要將件事揚出去。阿卡，聽講咧你喺夏威夷個 function 好成功，好叻仔喎。阿 Sa 姨啊，呢餐親自落廚整俾你食，幫你慶功㗎。Thank you。喂，有冇相睇啊？攞相嚟睇。攞咗去晒啊，聽日先有。嚇？你係咪急不及待想睇啊？係啊。我已經咧喺個電腦度 print 咗幾張出嚟㗎啦，你哋使唔使睇啊？喂，嗱，睇啦。哇！咩事啊？攞嚟睇啊！哇！阿卡，你好坦白咯喎嚇！你幾時同阿唐生大兄撻着㗎你啊？其實啊，我同阿嘉美咧就初次相識嘅話，都已經有啲 feel 㗎啦。咁啊，去到夏威夷之後，咪日對夜對，咁咪終於就撻着。唉，我真係諗唔通啊！你到底去夏威夷咧係做嘢啊，定係撻嘢㗎？誒嗱，首先我澄清先，我哋90成時間都係做嘢，係得嗰1成先至撻嘢啫嘛。係啊，阿姐啊，嗰天咧真係中意同人開玩笑嘅啫。嗱，以為我哋咧做唔成姊妹啦，點知前啲咧又做埋親家喎，整地我哋兩個係有親㗎。唔好咁早開心住，撒滑都未有一撇，或者呢個月拍拖，下個月嗌交咧。嘿，錯！我睇下佢哋兩個咧，真係覺得佢哋兩個有夫妻相㗎。搞咗我媽，我邊有咁肉酸？阿卡，我話你知啊嚇，
我阿嘉美咧係第一次拍拖㗎咋，佢好單純㗎佢，你唔好恰佢啊！仲有啊，你唔好以為喺歐洲翻嚟嗰啲女仔咧就特別開放啊嚇！哇！使啊，你講到好似鹹豬手咁樣嘅嚇。你知你哋啲男人㗎啦，總言之拖手仔就已經係極限㗎啦。未結婚之前咧，你咪諗住有進一步啊嚇？唔係啊，我黐死你啊！黐埋你阿租爸，黐埋你阿何媽㗎！哇！乜黐埋我啊？黐埋我啊 ，grandmother。咩 grandmother 啫？咩 grandmother 嚇？我話你啊 ，grandmother Selina。我係叫做 Selina， 不過我未有耐可以做人 grandmother 喎。本嚟兩個事咧，我真係唔想講啊，但我真係頂唔順你哋咁假啊！何媽冇胃口唔食。喂！你個死裸女，你唔好走住啊嚇！你講啲唔講啲算點啊？你玩完意啊？咩 grandmother 啊？係咯，阿月，有咩咪講清楚咯，你唔好講啲嘢出嚟引起大家懷疑，對我媽好唔 fair 喎。何媽，我本嚟唔想講呢件事，但我真係頂你哋唔順啊！你單純，你初戀啊，你個極限係拖手仔啊！你連仔都有埋啦，個仔5歲大啊，個名叫 Ronald 啊，而家住喺葡萄牙孤兒院度啊，係咪啊？你變態㗎？你姓屈㗎？屈完一次又一次，你屈埋我雨夜屠夫一笨，屈埋我紙盒藏屍一笨，你夠唔夠膽到燈火發誓？你晏晝有冇收過張 postcard 由葡萄牙寄嚟嘅？係你孫仔寄俾你㗎嘛？入邊寫到明啊，好掛住呢個 grandmother Selina， 好掛住佢 mother Cammy 啊，係咪咁啊？你中學畢業未㗎？你係咪半文盲嚟㗎？嗰張 postcard 啊寫得好清楚啊 ，Ronald 啊係阿嘉美嘅 sponsor son 嚟㗎。你知唔知咩嘢叫做 sponsor son 啊？助養兒童啊！阿嘉美17歲就開始助養兒童㗎啦。唔單止有 Ronald 啊，仲有 Tommy 啦、Dicky 啦、Jason 5個咁多啊。咁阿嘉美係咪生咗5個仔啊？嚇！你係咪你媽大眼講大話？嗰封信寫到明啊！佢問啊 ，Why you leave me alone 啊 ？I'm so lonely 啊！你係咪有病㗎？個細路仔啊喺孤兒院啊都話自己 lonely 㗎啦。而家啲細路仔啊有父有母都話自己 lonely 㗎啦。阿月啊，係我整唔見你嘅護照，我已經好唔好意思㗎啦。但係我已經 send 咗好多個 message 同你道歉㗎啦，你仲想我點啊？最多咁咯，我攞翻2萬蚊出嚟俾你去美國玩啦，好冇？咁你點解要咁樣屈我啊？嘉美，有事慢慢講，你唔好咁激動啊！何媽，你養大我㗎，管家仔，你同我由細玩到大㗎，我使唔使作個理由冤枉佢哋啊？我要唔要咁做啊？理由就係你一直都暗戀阿卡，你唔抵得佢哋卡着，你妒忌。喂，查姨，你説話唔好講得越嚟越離譜喎！你夠唔夠膽對住燈火發誓？你冇中意過阿卡嚇？你對住燈火講啊！你講啊！冇，一啲都冇。你有幾多個仔關我咩事啊？你同阿卡打仗關我咩事啊？我唔抵得你哋咁假咋！嘉美，你即刻去葡萄牙揾個包租婆去抄下你有冇助養兒童嗰啲單據，即刻叫佢寄過嚟。我拎住啲單啊，1巴2巴升到呢個死佬，你口血鼻血。夠啦，唔好再嘈啦！我應承咗管理員，我哋呢家人唔會再嘈住啲鄰居啊！人哋有冇生個仔關你咩事啫？你唔好誤會啊，嘉美，我唔係話你生個仔，無論如何呢啲都係人哋嘅私隱，係人哋嘅私事嚟嘅。你唔應該喺咁多人面前爆啲咁嘅嘢出嚟噶嘛！你咁樣做就係唔啱，就係冇品德。何媽，你一個二個信晒佢得噶啦！你哋唔好信我啊！你哋真係唔好信我啊！阿月啦，由佢，唔好理佢，由佢冷靜下，等佢自己反省下自己坐喺邊度。阿卡，我啲單據咧仲響度㗎，我遲攞俾你睇，好嗎 ？Sorry 啊，各位好冇胃口，我走先。唉，阿嘉美，唔使咁嬲嘅。阿月啲脾氣係咁噶啦，由細到大都係少少事咧，佢睇得唔順咧就噼哩啪啦噶啦。得啦，唔使咯，坐低食飯，坐低食飯嚇。坐低先，唔好咁樣啦。仲衰過我以前，我以前又係咁㗎，憎一個人咧，乜嘢都向衰嗰邊諗㗎。唔見咗個 passport 咧，又話有人專登劈咗佢㗎。見到張 postcard 咧，又唔好再講，食飯啦。食飯先。原來咁遠嘅資產唔嚟啦，鬼死咁多嘢做。唉，咪佢成日掛住做嘢先得㗎。做人嘅嘢都要食多啲好嘢 ，relax 下，咁樣先叫享受人生啊嘛。嚇，睇食咩？喂，你睇下。誒，
心女，喂，同佢一齊坐個靚仔，你以前有冇見過？冇啊！喂，佢兩個有講有笑，係咪拍拖你啊？唔使問都係啦，我過去八下先。哎呀，唔好阻住個女啦，坐低。走啦。不如我車你翻屋企先，跟住我先翻醫院啦。唔使啦，我自己搭的士啦。你要翻 night shift 㗎。Jo爸，媽咪。心女。咁啱嘅。呢位係等我介紹啊，呢位係凌志信醫生，呢位我媽咪 Jo爸。Uncle 你好。Hello， 你好你好。Auntie 你好。凌醫生同我哋嘅心女同一間醫院㗎。係啊，不過 Doctor Yu 咧就係外科，我就係婦科嘅。好啊，成日見住啲 BB 出世，個人都開心啲啊。係啊，我都係因為咁所以揀婦科嘅。揀得啱，揀得啱嚇。我同Jo爸咧嚟飲下午茶。如果你哋有街去嘅，你哋走先啦。係啦，隨便。哦，唔係啊，凌醫生咧趕住翻醫院㗎嗬。係啊，我要走㗎啦。再見 Uncle， 再見 Auntie。好，拜拜，Doctor Yu。拜拜，Doctor Ling。再見。拜拜。阿媽，翻嚟啦！哎呀，講個好消息你聽，包你聽，我開心啊！我同阿紅啊撞到阿心女拍拖啊，超靚仔啊，係佢哋醫院啲醫生嚟啊！係啊，哎呀，心女啊，做咩唔講俾嫲嫲聽啫？Jo爸喎，邊度有拍拖啫？哦，頭先你哋聽唔到咩？我叫佢Doctor Ling，佢叫我Doctor Yu啊嘛。聽到。不過一見到你哋兩個拖手仔噃。嚇，真唔真㗎？珍珠都冇咁真啊！你哋想點諗就點諗啦，我翻上台先啦。面紅嘅。嚇醜啊！係啊，紅。唞埋呢幾日咧，我就會翻鋪頭度幫手㗎啦。表哥啊，你好耐冇出鋪頭㗎咯喎。邊個俾你講嘢？收聲！阿祖啊，其實鋪頭有我睇住咪得咯，你多啲陪阿奶奶咪仲好。嘿，我使乜佢陪啊？我大把節目啊，又打牌又唱歌。不過阿祖啊，你係老闆嚟㗎，日中咧應該多啲出去助陣至係嘅，咪啲伙計啊都唔知你係乜水啊！講得啱嘅，阿紅啊，其實咁多年嚟咧都靠你一個人獨力支撐，我知道你都好辛苦㗎啦。一於咁話咧，禮拜一咧我就正式翻工啦。阿媽夠鐘啦，上去瞌陣就食飯啦。好啊，要瞓晏覺。阿紅啊，一於咁話啦嚇。哦，好啊。嘉美呢度。小姐想要咩啊？凍檸茶唔該。好啊。嗰度咁急咩事啊 ？office 好忙啊。嘉美啊，頭先咧孤兒院個主任打個電話嚟啊，佢話有一個叫做李志傑嘅男人咧喺香港寄咗封信嚟俾佢哋，話自己咧係 Ronald 嘅生父，仲話想領養翻阿 Ronald 添啊。邊個李志傑啊？我懷疑根本就冇李志傑呢個人。根本就係嗰個死裸女假扮嚟到 check 你㗎，因為個回郵地址咧係寫住北角和富道阿姐屋企嘅。嘉美啊，講開又講啊，其實你同阿卡唔係諗住拍下散拖㗎嘛，你哋係諗住做人世㗎嘛，咁冇可能話一世都瞞住佢㗎喎。你有冇諗過坦坦白白咁話俾佢聽啊？阿卡唔係啲咁老土嘅人嚟㗎，佢應該唔 mind 㗎。我嚴重警告你啊！你千祈唔好同佢講啊！你咁惡做咩啫？我又冇話要去講，我俾啲意見你啫，一齊商量下啫嘛。總之一句都唔可以講，邊個都唔可以講啊！唔講咪唔講咯。但係而家件事點樣解決啫？你幫我打個電話去孤兒院嗰邊，同佢哋講話嗰個李志傑係白撞嘅，仲有同佢哋講話香港好多啲咁嘅白撞嘅人嘅，建議佢哋寫封信俾個李志傑，同佢講以後都冇騷擾孤兒院同埋班細路仔。但係我驚嗰個裸女唔會咁輕易放手㗎。你照我吩咐去做啦，其餘嘅嘢我會處理㗎。阿嘉美啊，阿裸女揾你啊，你哋慢慢傾。阿月揾我咩事啊？嘉美啊，我問多你一次啊，到底你喺葡萄牙係咪有個仔啊？
我都話冇咯。點解你成日都要作啲嘢出嚟屈我啫？你屈完一次又一次，你好過分啊！呢封信咧係葡萄牙聖 Christina 孤兒院寄嚟嘅，入邊證實咗有個小朋友個名叫 Ronald， 而留低佢喺嗰度養嘅嗰個女人嘅名叫盧嘉美。俾翻我！俾翻我啊！你肯認嘅咩？大話精！我求下你啊！你俾翻我啊！我唔會俾阿卡知道㗎！我求下你啊！每個人都有過去㗎嘛，你都唔想睇住我死係咪？我得個人睇住你死啊！你幾多人睇唔關我事啊？咁你俾翻我啊！俾翻我啊！睇住啊！我唔理你同阿嘉發展啲咩感情，阿嘉係我哥嚟㗎，佢係好男人啊！我唔會睇住佢俾人呃，我都唔理㗎。我俾3日時間你，3日之內你同佢講清楚。如果你唔講嘅，我講。阿月唔好啊月，唔好啊月，阿月啊！嘉美啊，你好多晚冇上嚟食飯咯喎，係咪啊？何媽啲飯餸唔好味咧？唔係啊，我嗰啲無良老細咯，搞到我日日咧成9點幾先收得工啊！咁我話唔爭你啦，自己公司嚟噶嘛，邊度有得咁計嘅咧？炒埋碟菜先，我幫你。阿嘉，唔好意思，個廁所塞咗啊！你又整塞嘅廁所啊你？嘉美啊，你講咗未啊？講咩啊？你喺葡萄牙有個仔嗰件事啊？唔得閒喎，遲啲先啦。我俾3日時間你嘅，今日到期啊 ，deadline 啦。你今晚食完飯好講清楚佢啊。租爸係，租爸又嚟黐餐，頭先啱撞到阿慶佢哋。租爸，以前嚟黐餐，仲要俾米飯錢先。係咪咁同我計啊？好啦，算你啦。阿卡，我唔食啦。做咩？阿月啊，容忍有個限度㗎。佢啊，逼我今晚之內一定要同你承認，我喺葡萄牙度生我個仔喎，仲話今日deadline死期啊！做乜仲講緊生咗個仔冇生個仔嗰件事啊？咪過咗㗎咯！我仲以為好似愛國詩人咁屈完啦，原來屈完可以再屈㗎。你唔好執住 postcard 嗰幾個字啊，就嚟精神虐待我啊！你真係誤會晒啦，我係助養咋！我真係火都嚟啊！剩唔夠嗰幾日又嚟搞我個女，你都唔知係咪專登㗎？專睺住人齊又嚟發癲 deadline， 你啊真係就嚟 dead 啦！阿月啊，呢排搞乜嘢啫？你諗緊乜嘢啊？你有咩資格俾限期人哋講乜啊？我唔想阿卡俾人呃咋，呢個衰女人嚟㗎，你中意咗個衰女人啊！呢封信啊係聖 Christina 孤兒院寄嚟㗎，上面清清楚楚寫住啊，佢有個5歲大個仔，個名叫 Ronald 啊！信講咩啊？睇睇。信上面寫住話 Ronald 真係有個阿媽叫做 Luca May， 亦即係埋 ID number 添喎。呢封信根本上就有問題。啲歐洲國家好重視私隱㗎，點會隨便啊就列晒父母資料出嚟先得㗎？喂，呢個係真㗎，嗰度唔似香港啊，隨便揭露他人私隱，隨時俾人告到甩褲，同你分身家㗎。你真係好低 B 啊，死裸女！你要整封信嚟屈我個女人，都整封四正啲㗎。你哋睇下，聖 Christina Orphanage，Christina 又漏咗個字母 ，Orphanage 又串錯字。你要屈我個女人，都讀多2年英文先啦，半文嘛。喂，仲有，葡萄牙嗰個郵戳咧，就係一個圓形裝住個細圓形嘅，點解係狗牙形嘅？咪，阿月，封信點得嚟㗎？喂，越睇越有問題。呢次 kid， 邊個叫呢次 kid 啊 ？Selina， 奶奶啊，何媽就算雙攝嗰封信出嚟，係葡萄牙寄嚟嘅喎，係咪你？睇，哦，又係呢次 kid 喎。呢封堅嘢啊，郵戳係圓形嘅，呢封真嘅。我睇講咩嘅？封信係院長寄嚟㗎，佢話我啲收到你嘅信件，你問及有關 Ronald 嘅事，我哋院方係唔會透露任何資料俾你。另一方面，我哋懷疑你別有用心，係唔誠實嘅，希望你唔好再寄信嚟騷擾我哋間孤兒院同埋其他細路仔，否則我哋會採取法律行動。講下房，有啲人問你。我唔入房啊！有咩喺度，大家講清楚佢咯。你次次都當住咁多人面前屈我啊嘛！好啊，我哋今次就當住咁多人面前講清楚件事佢。阿月啊，何媽個心而家好驚啊！你係咪偽造呢封信啊？你係咪冒充李志傑啊，去呃人哋孤兒院嗰啲資料啊？何媽，你信我啦！呢個你係衰人嚟㗎，
佢親口同我承認喺葡萄牙生咗個仔啊！佢喊住要求我啊，唔好話俾阿卡知啊！我先俾3個日限期佢咋。我唔要聽呢啲嘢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你係咪冒充李志傑偽造呢封信？你講，我冇啊，一定冇啊，冇啊！阿月啊，我冇咁得閒同你爭啲乜嘢，我冇搶你㗎，阿嘉從來冇承認過你係個女朋友。仲有啊，我幾時喺你面前承認過我有個仔啊？你個衰人！喂，你咪傻咗啊！月，你口口聲聲話阿紅藝人，滿口大話，出陰招，你而家乜嘢都做齊，你同佢有咩分別啊你？阿月啊，我哋做文件係犯法㗎，盜取他人資料都係犯法㗎，你咪想坐監啊？我冇啊！阿月啊，你點解會做啲咁嘢嚟激你何媽㗎？你何媽講過，佢下半世乜嘢都唔做，只係做一件事就要教好幾個仔女。你而家咁做會唔會令佢太傷心啊？我冇做過，我冇做過，我冇認人啊！咁你解釋啊？封信點嚟㗎？你攞出嚟㗎？呢個證實係偽造㗎，唔係你仲係邊個啊？係邊個係李志傑啊？唔係你冒認啊？邊個會冒認啊？我真係冇冒認人啊！我冇咁做過啊！我真係太幼稚啦！我以為我一定會可以教好我啲仔女，估唔到你自己咁嘅嘢都做得出嘅你。阿月啊，點講好？你一定要講大話。你坦坦白白同何媽講清楚啦！我唔想同你講嘢，你而家信晒佢得啦，唔好信我！走啊！月啊！我都唔知你呢次嗌我翻嚟啊，係想揾我做奶奶啊，定係想揾我做演員呢？上次就要我扮老人痴呆，點知今次仲衰啊，要夾埋屈嗰個靚妹仔。咪咯，搞到我本來晏晝有份工要 interview 嘅，都去唔到，要我喺管理處度騰嚟騰去等孤兒院嗰封信啊！唔係咧，我真係變晒㗎啦！我以前揾你嚟做戲咧，就係為錢，但係我今次唔係為錢，係為親情啊！我為個女嘅幸福咋。總之一句講晒，只此一次，下不為例。梗係啦，仲有下次啊？貪利是咩？我好攰啊，我翻入去翻。我扶你啦。我而家唔方便聽你電話，請你喺 B 一聲之後留低口信。喂，阿月啊，你又想點啊？又想好似上次咁離家出走啊？而家我同阿慶咧喺榮苑茶餐廳度等緊你，你有咩事都出咗嚟先講啦。阿月啊，你去咗邊度啊？你為啲咁嘅事就唔理何媽，唔兩個獨粒黐頭芒啊！你快啲打俾大佬啦！點啊？阿月仲係唔肯覆你啊？冇逼得佢咁緊啦，俾啲時間佢。你哋兩兄妹嚟㗎，家好月圓慶中秋咧，到最後一定會喺翻埋一齊啫。算啦，唔好咁話你唔開心嘢啦。11點幾㗎啦，我執埋啲嘢又送佢翻去。我幫你手。啊係啊，我今日同我朋友傾開咧，原來佢都係助養兒童嘅喎。佢嗰時助養咗好耐㗎啦。你幾歲開始㗎17歲咯。你知咧，葡萄牙咧好多好慘嘅小朋友㗎。其實件事都唔知點解會搞成咁。咁嗰時助養1個月幾錢到㗎？冇規定㗎，不過嗰陣時咧我就大概1000蚊港紙1個月度啦。哇，成1000蚊咁貴㗎！啊，等我諗住助養10個8個添，都係唔好啦。不如我哋自己生翻一個。我得閒同你生喎，衰啊你，行啊！阿月啲字跡啊！何媽，仲記得我上一次離家出走嘅時候，你講過你好嬲，但係同時亦都好擔心。你唔使擔心我㗎，我冇嘢啊，我咁大個人識得自己照顧自己㗎啦。尋晚行返去觀塘裕民坊個電話亭度，上次我離家出走就係匿喺呢個電話亭。嗰陣時我喺電話亭度望出去，見到你哋周圍揾我，公公仲急到喊啊！我只係攞返嚟養㗎啫，點解你哋對我咁好啊？我同自己講，我永遠都唔會再做令你傷心嘅事。點知我今次竟然會犯咗咁大嘅錯，傷得你嘅心咁重。何媽，
我真係好驚啊！我唔知自己可以做啲咩先會得到你哋嘅原諒。我寫呢封信俾你哋，就係想向全家人坦白承認晒我犯嘅錯。我真係好討厭嘉美呢個人，我見到佢笑個樣我就好嬲，我想喺大庭廣眾揭佢啲陰私啊！我打咗好多次電話去葡萄牙嗰個孤兒院度，我希望佢哋可以證實到嘉美真係有個仔，但係佢哋始終都唔肯答我。到最後，我決定冒充嗰個小朋友嘅親生爹哋，寫信去，想呃佢哋俾啲資料我。我知道我咁做好壞，我亦都知道咁做係犯法嘅。你自細就教我哋做人要有誠信，我好慚愧，我好無地自容，我唔知點樣面對你。其實我仲有一件事呃住你哋。薩姨話我中意咗阿卡，我好大聲咁鬧佢黐線。其實我真係中意咗阿卡，我唔知由幾時開始，我淨係知道同佢一齊奮鬥，我好開心，我好希望佢成功。嗰日我知道可以同佢一齊喺夏威夷做嘢，我開心到成晚都瞓唔着。但係呢一切都因為嘉美嘅出現而破滅晒。好嗎？我已經向你哋坦白承認晒一切。至於嗰封假冒嘅信，真係唔係我偽造噶。我唔知點解會出現咗一封咁嘅信啊！好嗎？你可唔可以再原諒多我一次？真係一次夠噶啦！阿月啊，我哋成家人湊勻晒成個觀塘啊！原來你真係喺度。你寫嗰封信嗰陣時係咪喊咗好耐啊？我哋成家人都好想你笑返啊！你睇下。俾你嚇死我！我以為自己真係唔識教女。阿月，你永遠都係我嘅寶貝女。